小燕姐姐，其實我連上嚟咧，我有件事想問一問你㗎。咩事啊？咁就我前幾年，即係我呢幾年咧，咁啊前前後後咁啊，大概係借咗10萬蚊俾我朋友。咁當時咁佢話2個月或者3個月到咧就還翻俾我㗎啦。咁初初咧佢有還嘅，但係自從佢去過我屋企一次之後，咁咁其實我唔知點講啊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尷尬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個朋友男嘅定係女嘅？係吓？我個朋友係男，肯定係男噶啦。男嘅。你點樣？你點樣？你係借錢俾佢？你方唔方便講嘢？因為我見到你斯斯縮縮嘅。其實我點講咧？你剛先問我男定係女，其實係男嘅。個個都知啦，啲人都打晒字出嚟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邊有咁鬼鼠啊？又唔係話鬼鼠，即係唔好意思講啊嘛。有啲，因為我仲見到你喺度關我又唔係話門。做你講啦。咁係男嘅咯。咁係男嘅，佢借錢係咪？係啊。咁佢而家又唔俾翻我啦。咁我真係覺得點講咧？我唔係幾好先開口講好多嘢啊。你講啊，做咩唔講啫？你唔講嘅話咧，你冇人幫得到你喎。咁點講咧？咁我又想攞翻啲銀紙，但係佢嚟我屋企，咁佢之後就冇俾過我啦。咁佢做咩唔俾你啊？佢一開始俾唔俾嘅？開始嗰時就有俾咯，咁後尾就冇俾到啦，就嚟咗我屋企一次之後，就嚟咗我屋企一次就冇俾到咯。佢點解唔俾呢？我就問你，佢點解唔俾先？你老實講。咁點講咧？你講啊！咁就係嗱，我同你講埋啦。咁唔係話我即係同佢，你哋肯定喺度諗啦，肯定又肯定話我勾引佢又點，其實冇㗎。咁我老公平時嗱佢平時都長期喺出邊做工㗎嘛。咁平時我自己又除咗上班就落班咁樣。咁我係女仔嚟㗎嘛，你哋剛先講啦。啊，我啱啱係女，差唔多啦。你哋剛先你哋都有講啦，咩小花園啲咩係咪？咁我自己都正常，我都需要噶嘛，有時咁係咪？咁你嘅意思係乜嘢先？你講清楚先。我有啲尷尬。你講。唔知點講。嗱，我講出嚟，你哋唔好話我喎。冇人講你。咁我就。即係點講咧？咁我有日咧，我自己就食完飯，咁我咪諗住上房瞓個午覺咁樣咯。咁佢嗱，我講，哎呀，我唔知點講啊。咁佢過嚟話過嚟攞嘢，但係佢過嚟，佢又冇同我打聲招呼，咁啊過咗嚟。咁我咁中午嗰時嘛，咁我自己喺張床瞓住，硬係覺得瞓唔着，囉囉攣咁咯。我知你做乜嘢啦，你乜你自己？你點知㗎？你自己勾你自己。係啊，咁我當時又睇住嗰啲片咁睇到人哋乜嘢咁喺度叫咁我自己你小心啲，你風鳩踢咗我啊！你又乜你自己，你自己乜你自己係咪？係啊，咁我用個手指咁樣咩嘢咯？嗱，你哋自己你平時食飽飯咁，你自己飽暖咯，係啊！我成日都係飽暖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飽暖咧，經常係咁樣啊，死姣斯頓到嗰啲女人啊！但係我哋都係正常人，係正常嘅。咁咪咯，咁正常噶嘛，咁咪瞓喺度睇住啲片咁樣睇下咁樣個手啊，係啊，好溫嘅，好自然嘅，特別朝頭早朝起身咧，你都會飛咁個。係啊，咁特別你睇埋。咁我睇到啲乜畫面，咁我咪啊，自己用個手指咁樣搞自己咁樣咯，咁我都好正常嘅喎，係咪？你都算淫蕩噶啦，老實講啊，唔係我話係咯，係正常嘅。
係啊，正常噶啦，又唔話算咩淫咩蕩。係，我唔係我啱先咧，我係講直播間嗰啲人啫，我咪講你。咁係啊我覺得好正常噶嘛，咁我自己用個手撩一撩咁樣，因為我平時我屋企又冇咩人噶嘛，咁你即係比如你哋任何人咁撩一撩，咁你哋都會叫噶啦，係咪？正常反應本能反應嚟喎。會噶，聲噶，好痛苦嘅。係啊，聲咁樣咯。咁嗱，小圓姐姐，你平時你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你唔好講我啦，你講佢自己係啦。嗱，你自己講下啦。咁你係咪先？你就算自己用手撩撩，嗱，你未有男朋友噶嘛，未有老公噶嘛，咁我有噶啦，你都會啊，你有咩？有，但係我都會得閒嘅時候會做下。咁咪咯，所以話好多人咧就話咩淫蕩婦淫蕩，咁我覺得唔係咯。咁佢咁自己咁撩下撩下，咁有時咁其實咧用2個手指咧就冇咩知覺嘅，用3個手指先有知覺嘅，先有反應。你真係淫蕩啊！得啦咁有咩啫？咁正常噶嘛。咁我咪喺度啊，叫咁嗱，我人都有七情六欲噶嘛，係咪？我覺得好正常噶。呢啲又唔係話乜嘢見唔得光嘅事，你哋都有噶，只不過你哋唔講啫嘛。阿梁仔，你249呢個梁仔，你繼續講。係啊，咁我咪喺度叫咯，咁喺度叫個樣咧。嗱，呢個朋友仔，你等下先，你華麗轉身話我唔夠膽叫嘅，我驚我個仔聽到啊，所以咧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嘅，我就會偷偷地咯。呢個華麗轉身應該係咁樣噶，你都算淫蕩嘅呢個華麗轉身。咁其實叫都好正常嘅，人嘅嘢係咪？咁男同女之間啊，都係呢啲噶啦。人生活喺世界上都係呢啲咩情情愛愛咁啲鹹鹹濕濕噶啦。我覺得冇咩問題啊。咁我就喺度叫嗰時咧，咁佢入咗嚟，咁佢見到我當時個表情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嗨緊噶嘛。咁佢入到嚟咯，咁佢見到我咁樣，咁佢又過嚟撩我，咁我都有拒絕佢㗎，咁佢當時又夾硬嚟咯。咁你話啦，喺嗰個 moment，咁你話啦，我忍得到咩？忍唔到㗎嘛。咁佢又係扯晒咩旗咁，我摸唔摸佢？我好明顯㗎嘛。咁我摸到㗎嘛？佢電話。阿大神，你唔明㗎啦，你仲係大姐仔，你唔知道呢個人世間嘅美好嘅。做女人呢，如果你一直做大姐仔呢，你活喺乜嘢呢？你活喺啲美好嘅狀態下。但當你一唔係大姐仔呢，你會變到呢，你會覺得咧呢個世界上呢都充滿荷爾蒙嘅氣息嘅。真係嘅，你遇到啱嘅人呢就係，但係呢你可能遇到啲唔啱嘅人，你俾人係黑咗啲蝦條嘅姐姐。咁有個人話我姣，其實我覺得唔算啦，係咪？你哋都有㗎，我唔信你哋即係冇用自己嘅手指撩㗎咯，可能你哋啊。嗱，呢個知足常樂，咁你話啦，你有冇自己撩過你自己先？明哥仔，我練個明哥仔上嚟。我覺得反正我匿名嘅，我又唔覺得有咩失禮咯。反正我上嚟解決問題嘅啫嘛。你解決啲咩問題？嗰啲 I 佬咧，佢又唔練上嚟。咁我就想嗱同你講，咁佢咪嚟係佢撩我先噶嘛。咁佢撩我你勾搭咗係咪？你搞咗係咪？拉佢搞咗係咪？咁屌咗我咁樣咯。你咁你得出嚟嘅，你都好淫蕩，我話俾你知。咁又唔係話淫蕩，忍唔住㗎。老實講啊，我眯埋眼我就想象得到你哋點樣啦。佢走咗入嚟，然之後佢忍唔住，佢就勾住你，勾下你就頂唔順啦。咪咯，呢個 moment 邊個啊忍得到啫？係咪？講英文先嘅你到底好高學歷嘅咩 moment？咁有啦，咁呢啲唔關學歷嘅事嘅。咁男歡女愛、七情六欲呢啲嘢，咁個個都需要㗎。就算你需要，問題係你做咗呢啲嘢咧，就大錯特錯啦。老實講，真係嘅。因為咧，你勾下咧，紙係包唔住火嘅。老實講，你係咪俾老公知道咗定係點樣？咁冇，咁你冇嘅，你連鳩上嚟做乜柒啊？你想解決啲乜嘢啫？其實唔係你想傾啲乜嘢啫？你老公未發現嘅，咪趁早斬纜咯。嗰個男嘅，你老公識唔識啊？個男嘅識，大家隔離屋㗎嘛。隔離屋佢都死走嚟勾你啊！咁我之前借銀紙俾佢，咁佢過嚟，我以為佢還，我唔知佢過嚟㗎嘛。咁佢平時都有過嚟嘅，咁但係冇。佢過嚟有冇同你暗送周波嘅？其實之前有冇咧？之前咁又摸下手咁樣咯，但係就冇行過即係進一步咯。咁你啊衰啦！你俾機會人哋去諗嘢。咁唔係俾機會，咁佢啱啱見到我喺度用手撩住嘛，咁我自己又喺度叫，咁佢覺得。咁你話啦，剛先講句嘛，個 moment 邊個頂得順啫？頂唔順噶嘛，咁自己頂唔順，你可以咁樣噶嘛，你可以叫佢咧到你嗨咁樣，然之後快啲叫佢走咯，而唔係狗上下坑咯，然之後咧就打鳩一鑊咯咁樣。
咁唔得㗎，咁當時下邊都濕晒啦嘛，係咪？真係淫賤啊你，唔係講笑啊！咁正常嘅喎，咁都濕晒咯，咁自己又咁你用手嘅情況下咧，係上唔到山頂噶嘛？呢個姐姐仔咧，應該係女人界咧，應該比較識嗨嘅一個嚟噶啦。咁你去唔到個位，用手真係去唔到。其實老實講啊，你講盡咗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冇辦法講嘅嗰啲女人嘅心聲，真係嘅，係咪啊？係嘅，打個一啊！咁咪咯。係嘅，打個一啊！手指去唔到頂。同埋咧，我哋啲淫蕩男人咧嗰啲心聲啊！係啦，嗱，郎總都打個一啊，郎總係夠鹹濕噶啦，郎總都打個一啊，郎總幾廿歲，陰公又矮又肥，佢仲打埋一，郎總都唔係好人嚟嘅，老實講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做咗之後咁點啊？而家你係同佢一刀兩斷係咪啊？咁啊冇，肯定冇一刀兩斷啦。剛先啲又話我咩鹹濕，咁你用手指去唔到頂噶嘛，碌棍就唔同啦，碌棍可以噶，可以噶，完全可以嘅。只係你自己唔識得得邊個卡位嘅啫。你識啊？我唔係好識。我覺得你好似似層層咁，我以為你識先。啊？我覺得你講到似層層咁樣。但係我同你講，我好似我同你講，我係好了解女人嘅，特別係女人嗰隻敗 B，我好了解。咁咪咯，我覺得冇咩問題啊。所以咁我哋發生咗關係之後啊嘛，咁我自己咧就默認呢段關係咯。咁係你自作多情啊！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覺得佢係咪默認啊？唔默認㗎，佢都默認㗎，所以佢都揾藉口問我借銀紙㗎。咁你借俾佢？借，肯定借啦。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而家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等我睇下先。如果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咁你又肯借俾佢？你而家係介意佢唔還俾你，定係呢個男人別有疑心想回歸家庭，定係勾個第個？就係，咁我諗住我同佢喺埋一齊係咪？我已經係滿足到佢噶啦嘛。咁佢而家咧就喺出邊，咁就同我哋切村嗰個另外一個女人嘛，又屌埋嘛。咁你先點啊？想爭風呷醋啊，定係想同佢一刀兩斷啊？咁我就想同小人姐姐你講，咁嗰個女人佢本身就係蕩婦嚟嘅，係咪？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噶啦。咁佢個老公又喺屋企嘅，佢都有3個仔咯。我唔明佢點解咁唔滿足，都有老公一齊屌噶啦，係咪？佢仲要揾嗰個女人喎。咁我心裏面肯定唔平衡噶啦。有冇人連麥上嚟啊？今日又唔連麥連上嚟嘅，你可唔可以睇下啲評論啊？你話佢有3個仔，咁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個咯。咁點解你仲唔滿足咧？你都有老公噶，你話人哋有3個仔，咁你都有一個，係咪？咁我老公唔喺屋企啊嘛，佢老公喺屋企喎，日日餵飽佢喎。咁我老公唔喺屋企，餵唔飽我啊嘛。咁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你要行去咧，同你老公一齊生活嘅咧，而唔係話咧，我要轉住呢個男人咧，隔籬鄰舍嘅話，如果知道嘅話咧，你話有咩好下場咧？你話俾老公揼啊，定係俾隔籬嘅老婆揼咧？我老公要揾銀紙噶嘛，咁佢唔你唔使咁小心啦，都聽出你把聲啦，你揞埋把口，人哋都聽到啊，姐姐，你匿名嘅，唔使驚嘅，我唔識你，真係唔識你。我唔係話驚，咁我都俾埋佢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已經滿足到佢啦。我唔明佢點解仲要揾我覺得嗰個女人咧，真係蕩婦嚟噶，衰到死啊！咁佢自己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噶啦，而且咧，你咧？我冇啊，我就同佢搞啫嘛。你同佢同埋你老公搞，佢就俾好多人搞。咁我覺得你應該要及時收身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好容易得嘅咩嘢呢？你就算唔得乜嘢都好，你有冇聽過咩叫做 HPV 啊？就算你唔冇 IV 都好，你都會變成 PV。你信唔信啊？咁佢唔啱噶喎。佢啱唔啱都好啦，姐姐。無論佢啱唔啱都好。咁如果你冇 IV，你有 PV，你都半死噶啦。冇 PV 你有尖銳你都死噶啦，冇尖銳你有黴你都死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係嗰個女人，我覺得個女人咧，側邊個女人肯定係有嘅。咁如果係有嘅話，佢就係佢嘅問題咯。但係佢自己同咁多男人搞過，佢就冇應該搞我個朋友啦。係你個朋友中意俾人搞啊，明唔明啊？佢食開狗糧嘅，但係佢突然之間想食屎，佢就要去食屎，係咪，郎總？咁肯定唔得啦！喂，我都借咗成10皮嘢俾佢嘅喎。你借咗俾佢係你自願嘅，情出自願。你有冇寫收據啊？有冇轉賬記錄啊？有嘅咪告佢咯，佢唔還嘅，你驚乜嘢啫？冇啊，就係冇咯。咁
咁呢啲冇理由嘅，你有轉賬記錄嘅，冇理由現 cash 嘅，現兜兜嘅。而家呢個社會，轉微信就有咯，俾現金嗰啲就冇咯。轉微信有嘅，你咪告佢咯，成10萬蚊，我死我都攞得翻嚟啦，攞唔攞得翻嚟啊？咁如果我告咗佢嘅話，咁我老公咪知道呢單嘢咯，咁咪死硬。咁有保密嘅，有冇保密嘅？有冇人呢曾經同自己嘅2加1攞翻個錢嘅？有人保密嘅，有冇人懂法嘅呢？有人懂法嘅，可唔可以連上嚟呢？咁佢都唔想俾人知噶，係咪啊？除非佢自己都想身敗名裂啦。咁而家我唔係要銀紙嘅問題啊，我依家係佢一心一意對我啊，所以咁你要唔要個老公啊？咁我覺得。你覺得你老公重要定係佢重要啊？你話要佢一心一意對你，佢本來佢自己都有家庭嘅，係咪？佢有家庭嘅，佢點會一心一意對你呢？佢有個老婆嘅，佢點會分散個心俾你呢？咁我要嘅就係呢啲啊嘛，我知。咁好多網上啲毒雞湯都有講噶啦。咁今世相遇係緣分嚟噶嘛？今世相遇，你有幾多個男人可以同你相遇啊？我哋首先要潔身自愛。老實講啦，老公唔喺度嘅，辛苦嘅咪震下自己咯，震唔到嘅我再搭車過去咧，或者我揾份工嚟近住我自己嘅老公咧，唔同㗎，咁樣唔好咩？啲新鮮感唔同噶，我份人咧真係眼裏用唔落花噶，我就覺得佢同我喺埋一齊係咪瞓過之後咯，咁佢肯定一心一意對我噶嘛。你都戇居嘅，有邊個男人係啊？嗰個阿勁哥喺邊度啊？幫我連阿勁哥上嚟啊！有冇人見到阿勁哥打下1啊？男人啊，係咪應該啊？專一啲咧，係咪先？阿勁哥喺邊度啊？幫我覆阿勁哥喺邊度啊？